好嚟索繩袋，咁之前有客追我哋咧，就話咦仲未出到索繩袋，本應呢個咧我哋排咗5月頭出嘅，咁但係後尾個版又唔係幾滿意，又有改咗2-3次，咁變咗而家先出到啦。嗱呢個索繩袋咧可以3用，隻料亦都係我哋新訂嘅，佢就洗咗水，好軟熟嘅，係啦，當然有防水啦，我哋一定會做防水啦。佢可以3種用法，嗱你可以就咁翹手啦，手拎，佢有長帶俾你可以側孭打斜孭。同埋可以做背囊。嗱，呢條背囊帶咧，我哋後邊亦都做咗一格咧。你唔用背囊，你做斜孭咧，你可以收起條帶咯。OK， 嗱，我講一講先。嗱，佢就係咁樣啦，個型。嗱，出邊、側邊兩邊有格嘅。其實我哋裏邊都有做網格㗎。如果你話我方便啲，我擺出邊，咁你咪擺出邊咯。中意就擺裏邊咯，隨你哋。後邊嗱呢一格。就係貨你可以收咗個背囊帶，我加埋俾你聽下，左右有格，兩邊唔通㗎嚇，兩格係分開嘅，獨立格嚟嘅。後邊嗰格係可以放到長銀包，舒服嘅，即容易擺容易拎嘅，兩邊都係㗎啦，兩個格數一樣嘅，左右都係有格咯，係啦，後邊兩個獨立格，呢度有一格，嗱你可以擺濕碎嘢咯，同埋唔做背囊嘅時候你可以收起個帶咯，嗱裏邊。裏邊都係啦，我哋嘅設計都差唔多噶啦。兩邊有拉鏈暗格，不如反俾你哋睇，係啦。嗱，裏邊就係咁樣，一邊拉鏈暗格到底嘅，嗱好深嘅。因為呢個桶袋係長身少少嘛，長銀包冇問題。嗱，左右有水樽格。係啦，如果你話我中意擺喺出邊喎，方便啲，你裏邊咪擺下濕碎嘢咯。有啲人成日話俾我聽，喂你裏邊呢格好鬼正嘅，擺眼鏡喎。係啦，佢話你呢格擺眼鏡又得，我擺鎖匙又得，咁啊隨你哋啦。總之水樽位就有嘅。係啦，呢邊又係有個拉鏈格，即係兩邊都有拉鏈格啦。仲有呢度有2個網格。OK， 都係實。如果你話我湊 BB 好多一支支擺嘅，咁你啊周圍插都得㗎啦。係啦，隨你哋啦，自己喜歡啦。總之裏邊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嗱做咗個呢啲你可以掛鎖匙，係啦，或者掛自己散紙包啊，掛乜嘢都 OK 咯。嗱，裏邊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擺翻咩俾你哋睇下，好輕身啊！呢個我都0.5咯，呢個我哋啲袋基本上都差唔多，佢哋唔會重。你哋唔使話重唔重嘅，我哋唔會出到重嘅袋嘅，因為自己攞嚟自己辛苦嚇。嗱，佢可以擺埋呢個擺唔到 A4， 雖然你覺得佢有少少高度嚇，但係因為佢索啊嘛。如果你擺咗 A4 咧，你就唔索咯。你話一定要嘅，我久唔久要擺嘅，咁你就可以，但係你就唔好索啦。索咧就會整巢你個啲 file 噶啦。嗱，可以擺 iPad。嗱，我就擺咗嘢俾你睇下個型大概係點樣啦嚇，遮啦、水啦、銀包咁啦，大約係咁樣啦嚇。佢呢度做咗個磁石扣咯，因為有時索袋好得意喎，你打斜孭咧，你唔索佢咧，包住個型，即係包住個位咧係靚啲嘅喎。嗱，特色帶，嗱呢個好中意啦，之前我哋有袋用過，我覺得哇好咩好靚好舒服啊條帶嚇，咁已經有啲熟客就讚條帶啦，就係改版咧就用呢條，之前唔係用呢啲帶嘅。係啦，用普通尼龍帶，咩我就呢條帶真係靚喎。嗱，你手腕啦，手腕你就可以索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長孭啦，即係側孭啦，你可以嚇。嗱，譬如你側孭，你當然可以斜孭啦，條帶可以較嘛啦。你側孭，你中意索又得，唔索又得，因為有個磁石漏啊嘛，同埋佢咁深咧，你就唔驚話會跌嘢啊，唔安全嘅。斜孭。斜孭我始終成日都講啦，唔好索咁緊，佢變咗呢個位睇唔睇到啊？包得靚嘅，嗱，咁樣斜孭同埋側孭，你呢個可以自己校咯，長短嘅。嗱，好啦，背囊，咁你唔使拎呢啲帶咯，你可以擺低又得嚇。你中意掛埋嘅，我有時候中意
執咩有時又背囊咁啊，隨你哋啦嗱。咁樣嗱，擺咗嘢落去，個形就會係咁樣啦嗱。背囊可以較長短咯，佢呢種帶咧應該係好貼嘅呢個係。嗱，佢成個袋係貼身嘅，背囊咩都好靚嘅。嗱，你中意單帶又得嘅啫。嗱，好啦，我斜孭，我唔想咁多帶，背囊帶可以咁樣。嗱，呢度做咗格大格俾你啊嘛，成格嘅，兩邊收起去。咁你就唔使話咁多帶吊住啦。嗱，呢度都有個磁石扣嘅，扣住佢。咁你就收起咗條帶啦。嗱，你可以手玩。嗱，斜孭，冇咁多帶咯，有個位即係做咗一格大格俾你收起條背囊帶咯。嗱，呢個型係靚嘅。嗱，桶袋執咩？好靚嘅呢啲型，成日有客問呢啲桶袋出未啊咁啊。就係咁樣啦，你冇帶阻住你嘅，因為你收起嗰條背囊帶啦嘛。OK， 嗱就係咁樣啦。軟熟嘅料咁啊，做咗防水噶啦，咁入杯水嚟。嗱，試晒水噶啦啊！呢隻料係我哋新訂。有客成日話：哇！你啲袋真係好鬼防水喎！前幾日好鬼大雨，完全冇問題嘅。OK 嗱，就係咁啦。顏色紫色、黃色，你睇下，好輕啊！呢個都係0.5嘅就頂到我拎起我就知道，我諗可能冇添啊，0.4。黃色。今年就得意嘅，出口單話俾我哋聽，黃橙贏晒嗱，黃 ，OK， 背囊，黃橙，橙色咁樣 ，OK， 背囊。我哋啱啱拆，所以啲帶收起晒。顏色、黃色、黑色，即係幾個色咧用晒呢種帶就得意喎。我試版咧，即係着咩衫都幾靚喎，呢條帶真係幾唔錯喎，襯到好多衫喎呢個帶啦。黑色。呢個色就好笑啦，淺綠、杏色、杏淺綠色，因為有人睇到係淺綠，唔同燈光睇有少少唔同色嘅。我哋做嗰陣時候出去單係叫杏色，但係我哋翻到嚟咧，幾個同事都會覺得帶少少淺綠喎，新嘅色嚟嘅。係啦，如果大家唔知咩色你哋可以上嚟睇，我哋而家唯有叫佢杏淺綠色。中意淺色咧，你肯定覺得佢好特別㗎啦。係啦，嗱，我哋之前啲杏色都好多客中意啦，杏淺綠啦，冇辦法，因為每個眼球唔同，有啲人睇到，我哋啲同事都係，有啲睇到偏淺綠喎咁，有啲話唔係杏色嚟咁樣。OK， 嗱，背囊係咁啦。如果你中意杏啊或者淺色咁啊冇問題啦，或者你自己可以上嚟睇真呢個色啦嗱。背囊就係咁嘅，背囊索緊啲靚啲嘅，呢個口係啦，斜孭或者側孭咧就可以唔使索咁緊。OK 嗱就係咁樣啦，5個色係啦，呢個係360，我哋包順豐嘅，有需要就可以上嚟試色啦，試 size 啦，因為呢一個 size 咋嚇，或者喺 website 嗰度落單。